6500單價買三鄉富人區89方4房，有冇咁筍啊？同我 Rocky 入去睇一睇。Hello， 大家好啊，灣區趙 Rocky 啊，今日咧我就嚟到三鄉嘅富人區，屏東俱樂部嘅對面啊，屏東市場隔籬嘅海柏風景。今次咧發展商搞緊促銷啊，6000幾蚊嘅單價咧就可以買到89方嘅4房，兼且咧仲有個95方做到南北通透嘅4房單位啊，有裝修有毛坯，同我入去咧帶大家介紹下區嘅位置。OK， 咁而家就嚟到銷售中心啦，咁而家企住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大堂入邊啊。後期咧就呢個售樓處就係攞嚟做生鮮超市噶，我哋一個業主嘅活動中心嘅。大家見到啦，呢個全部係採用一個墊高式嘅設計啦，就唔怕水浸噶啦。後邊咧就一共做咗2棟嘅15層高2梯4戶嘅。咁前邊突出嚟嘅咧就係89方做到4房嘅一個單位，好實用嘅一個戶型吓。側邊嘅咧就係95方，做到南北通透嘅。陣間咧 Rocky 帶大家入去了解下我哋樣板間嘅一個景觀啦，同埋一個房型嘅設計啦。咁咧就同大家講翻我哋區域啦。經105過道，一係就經我哋港珠西線嘅高速上高速考得好方便嘅，係我哋全林山莊嘅附近啦，就可以通達我哋港珠澳橋嘅。大概嘅車程咧都係35分鐘可以到港珠澳橋噶啦。咁咧經我哋105過道啦，去到我哋上涌三澳會園咧，都係20幾分鐘嘅車程嘅啫。翻珠海一係就翻到石岐中山嘅城區都好方便嘅。咁附近咧有我哋三鄉嘅醫院啦，以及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叫做屏東俱樂部嘅豪宅區，最方便咧就係我哋側邊嘅屏東市場啦。咁逢1至5135都有開日嘅，咁平時都好多街坊去嗰度買嘢嘅。去到我哋大型啲嘅1+1超市同埋大潤發超市咧，揸車都係5分鐘嘅車程嘅，好方便啦。咁呢個位置咧本身就係一個民生區嘅第日香港同胞翻去香港咧，就可以經我哋亞居樂車站啦長期有嗰個通香港嘅直通車嘅，或者係坐15蚊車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咁成個交通咧，成個一個生活配套設施都好完善噶啦咁而家咧就可以跟我鏡頭帶大家去到售樓處嘅一個樣板間，同大家做翻個具體嘅介紹。而家 Rocky 咧就嚟到我哋小區嘅園林部分啦，大家一眼望晒嘅啦因為得2座。不過咧個園林設計都錯落有致物業公司都係自己公司管理翻，2蚊9嘅物業費。而家我哋就上到13樓，望一望我哋成個一個景觀同埋一個方位好，上到我哋13樓嘅示範單位，分別見到啦，89方喺左手邊2個單位，咁97方咧就喺後邊2個單位，做到南北通透嘅。咁而家係傍晚時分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個光線嘅係咩感覺咁呢個單位咧就係89方嘅一個入戶門啦。發展商好貼心本身咧呢度係一個消防嘅水喉位咁咧就包咗起身，做翻一個鞋櫃嘅設計，呢個都係交標嚟噶大家見到啦，89方個廳都好大嘅好方正嘅一個大廳。跟住咧呢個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做到一個大嘅廚房，兼且係有一個3個陽台。後邊咧就係我哋亞居樂車站以及五桂山中山溫泉嘅位置，以及我哋大潤發超市就係我哋後邊。可以打開個窗俾大家望一望而家嘅城市景觀OK， 望出去咧呢個係13樓嘅景觀啦，一共得15層高嘅。咁正前方就係屏東俱樂部右手邊咧係我哋中山嘅一間好出名嘅私立學校三欣學校。前方咧就係珠澳海同澳門嘅方向啦，105過道咧就係呢條線嘅。左手邊就去到珠海城區，右邊咧就係通達我哋中山嘅石岐以及我哋中山板斧西區地方嘅。而家樣板間咧分別喺2樓同13樓咧做咗2個示範單位嘅，咁俾大家睇一睇呢個2樓嘅先啦。一入門咧2個89方嘅單位做咗4房嘅設計呢個入戶門咧旁邊就係一間5幾面積嘅送嘅房。全部採用呢個落地玻璃都唔細嘅間房。入去之後咧見到個廳好市正嘅，
望翻出去咧，都係我哋屏東俱樂部嘅一個方位。咁呢個咧係一個大嘅幼稚園嘅一個廚房，可以擺到雙開門嘅雪櫃啦。咁旁邊都有個生活露台嘅。快速俾大家望一望下，呢個係公區嘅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嘅。其中一個細蚊仔房，呢個長輩間。呢個係主人房嚟嘅，可以做到一個大嘅衣帽間嘅。咁呢個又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係咪好實用啊？擺個咪巴牆都冇問題㗎。望翻我哋內園嘅景觀啊，因為而家係傍晚時分啦，所以就光線冇咁好。上到我哋白天或者13樓呢個景觀就好靚㗎。而家又俾大家望一望我哋隔離嗰個97平方嘅，分別都係左右兩邊嘅。大家見到啦，公共區域嘅一個位置都好大嘅，通風採光都好好。咁呢個位置可以擺到鞋櫃同埋一個自行車嘅97平方。同樣一入嚟咧，呢間係送嘅房，見到未？玄關位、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做咗個橫廳嘅設計。擺個4人位嘅倉體，呢個咧呢個 L 型嘅廚房。咁咧前邊咧仲有個突出嚟嘅露台位啊，大家見啊？可以喺呢度做翻個書房嘅位置嘅。97平方嘅咋，其中一間房，第二間房，呢個咧主人房，全部係落地玻璃啊。衣帽間同埋主人房、洗手間，好實用嘅。呢個戶型咧而家就搞緊6000幾蚊起步嘅價錢哈。示範單位咧就同大家介紹完啦。呢兩個戶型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啊？6000幾蚊嘅起步價就可以立低啦。Rocky 咧再搵一日同大家影翻嗰個屏東市場嘅墟日，都係人潮洶湧嘅，好多當地街坊咧全部喺嗰度買嘢嘅，都好有煙火氣嘅。好，今集到呢度先，下集再見，拜拜。